嘅呢個，我冇理由揀隻唔啱我唱嘅歌㗎。咁今晚揀嘅呢一隻歌咧，原本屬於嘅呢一個人咧，點樣去形容佢好咧？佢已經嚟咗啦，靚仔。點樣形容都唔夠呢個形容詞貼切㗎啦。佢係一個靚仔。我曾經問過佢，我話其實咧，你情願啲人去讚你唱歌好聽啊，讚你做戲好啊，定係還是讚你靚仔？佢話靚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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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靚仔。我咧逢親有啲咩奇難雜症諗唔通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去揾呢一個人㗎啦。喺我過往嘅咁多年裏邊咧，逢親我遇到有啲咩困難啊，我想人哋好似一盞明燈咁照照我啊，話啲咩俾我聽啊，我就揾佢。我仲記得咧，以前我每一次做演唱會咧，彩排嘅時候佢都要嚟睇過，佢睇過佢覺得 OK， 我就安心做。今晚咧喺呢度將呢隻歌送俾劉德華先生。歌名叫做《如果有一天》。其實我每一晚唱呢一隻人哋嘅歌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個畫面係如果我唱下嘅時候會唔會咧？如果有一天，你斜如飛機轉眼錯不錯夠，別害怕，你擁有的天賦的一對雙腳伴你海漫遊。如果有一天，你屋裏家私一單錯不擁有，別害怕，那溫暖的家裏的成員歡笑伴你於床頭心頭的快樂在乎你不求，明亮不歸於你，你便毅然地放開手，願抱着自然人之中一世你富有。有天手，你有說天你當得以後掌握心中節奏，似乎識得落誰那旁天天裏笑得開口。
記住，如果有一天戰爭與饑荒充斥全個地球，咩話？別害怕，你心我心，手與手。我要睇到所有啲手唔該。你心我心，手與手，變成一線，為你好分憂。好朋友。掌聲 ，Mr. 劉德華。以前咧真係嘅，我真事嚟嘅。每一次咧，我做演唱會嘅時候咧，阿劉先生一定要睇過，睇完佢話唔得啦，你去做啦，得㗎啦，我就好有信心做。今次我唔敢啊，係啊。因為交響樂我唔得，係嘅，你揾到個好嘅音樂總監就得㗎啦。係，我哋揾到何炳就冇問題。Jackie 都得，都得一樣嘅啫，一樣。唔係我需要好多個嘅，係啊，我需要好多人傍住我。係，咪即係你怕悶啫？我唔係，你怕悶啫。即係我上一次喺呢度嘅時候，又係見到你哋，今次喺呢度又見翻你哋，仲記唔記得上次我嚟參加黑人嘅演唱會啊？上一次係好耐啦，好似一幾年㗎，我記得係好耐。所以咧有啲驚㗎，唔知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咧？你都會驚？係啊，我講樣嘢俾你聽。我頭先一直都驚。唔係啩？係啊，我真係唔信。上一次喺呢度唱嘅時候，最後一首又係呢隻歌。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啊，又係頭先嗰隻歌。係咩？係啊，上次我喺嗰度揼一個框之後就咁樣，下次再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覺得好有意義，你可能唔知道或者唔記得。我真係有一個幾驚慌嘅心喺度唱呢隻歌。會㗎，我哋俾啲掌聲。喂，下一次幾時做啊？好快啊！好快啊！你記得嗌我嚟啦！我一定嗌你，你唔好唞，你唔好走，我話大家都唔好走，大家嗱，你哋一定要聽住。但係咧，因為管弦樂好似大家好拘緊啊，好拘緊啊！我哋可以整一隻，喂，不如係啦，喐一喐嘅，喐一喐嘅，但係呢度可以企㗎嚇，可以跳㗎嚇。適量地係啊！我哋俾啲節奏佢睇，我睇齊晒啲，大家企起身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你嚟啦！我哋俾個拍子嚟。
即係呢個係點樣？呢個只係我咦見到你啊！咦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俾我再一次踏足呢度，多謝你，俾翻晒我足夠嘅信心。衷心真係衷心，多謝劉德華先生，好朋友，好朋友。